普通版，有暴風版，而家仲出埋加大版，係涼啲咩？又唔係喎，試俾你睇啦。換生活樂科技 Unwired.HK。點試呢？就係分別用佢哋將呢個重30克嘅紙皮盒吹得鬥遠啦。Ready go！一睇就知最勁係暴風版啦，因為暴風版嘅輸出功率有7瓦，普通版得4.5瓦，而大芭蕉呢就有成9瓦㗎。不過可能因為面積大咗，吹啲風都冇咁集中。咁試唔夠切身喎，依家就試下吹我啲頭髮啦。真心覺得暴風版打落皮膚真係感受到好涼，大芭蕉就好柔喎，真係好多地方都 feel 到有風，但係真係唔集中咯。普通版就真係好普通啦。我就會推介大家咧買翻暴風版，因為咧暴風版嘅風壓咧，即係感受佢啲風嘅力量咧就強啲。舊版就太過弱雞啦，即係拎咗出街等於冇拎。即係體積係細過呢個啦，所以就易擺入女仔嘅袋啦。呢個真係唔使講，真係你睇下可以遮住我塊面嘅已經，真係太大部啦，唔會帶出街咯。所以我都係會揀呢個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特登請咗位靚女過嚟，先試呢兩把線可唔可以吹翼條裙啊？咦，真係可以吹得起條裙喎！玩夠未啊？你嚟試下啦！